歡迎大家收睇，可能係全香港最戇鳩、最基佬、最危險、最青春嘅海洋公園水上樂園課 ，Let's go！ 上到啦喎，哇！早晨，一個人都冇喎，勁癲喎！嗱，大家聽到咧，我一入去嘅時候咧係一個人都冇嘅，所以咧我哋直接去九涌玩呢個最出名嘅白菜天梯先啦。我哋錄得，哇！ OK， 係乜嘢都錄唔到嘅。我咩都錄唔到，個角度都唔啱嘅。哦，嚟一鋪，先生，你嘅拖鞋去邊啊，先生？用心。嗱，跟住我哋玩完呢個之後咧，就去玩人造衝浪啦。一陣睇清楚。如果你堅持唔到5秒點先？堅持唔到5秒，擘大隻腳。咁嘅嘢。唔係喎，佢好乜嘢？點解你可以玩得特別卡嘅你？喺我邊頭。咕咕嘎嘎。隻嘢一定仆街係咪有？你話，好爽啊！你話，哇！我嘅天！你唔可以整嘅話，你有先整咗俾我整。我冇整到，你要整翻下。求你整，屌你老母啊！我冇整你啊！即刻。你咁啲打低。跟打啦！嗱，跟住咧排下隊咧，就無啦啦喺度玩咧包剪揼輸咗彈鏈頭啦。屌啊！包剪揼，yes！ 我兩個猜個包剪揼，我打。咪嗰先咁樣打。跟啊！你咁樣去上玩啊？玩！跟你唔玩啊！玩！跟住我哋下一個玩嘅就係沖天瀑布啦。我哋死！我哋死！嚟到呢度啦！嚟嘢！就喺呢個時候，你用眼鏡咧？眼鏡咧？就係咁，我成副眼鏡就唔見咗啦。係唔理啦，去玩下一個遊戲先啦。彎嘅唔恐怖，呢個都唔恐怖，係直嗰種恐怖，想挑戰下咯。因為你係就咁垂落去。Bye, have a great time. OK， 到我出場啦。恐怖㗎！嗱，行啦，嚟到海洋公園，點都要玩一次人造海灘先㗎啦。我揾下佢喺邊先。哇！好凍啊！哇！好凍啊！好驚啊！好凍啊！好撚凍啊！哇！好凍啊！好凍啊！哇！咁大聲嘅，我哋不如放我哋機佬啊先，好撚凍啊！嗱，我哋玩到咁上下之後咧，就走去食嘢啦。嘢食就中規中矩啦，不過都要成100幾蚊。食完嘢梗係要整翻個陽光浴㗎啦。瞌陣先啊，我都可以。我好眼瞓，我翻工咁耐以嚟都冇瞓過一個好覺，10蚊都瞓咗6個鐘。都係。會唔會寫旗啊，先生？點解你寫旗啊？喂！啊！你老母閪啊！
你好冇閪啊！拜拜。喺度你又點？我可以大力踢我哋落去啊！最好你都落埋去啦。你當可以啊？你當我哋係你嘅上司咁踢就得㗎。屌你！拜拜。你咪實㗎，你冇見？神秘迷蹤呢個叫做，點解你唔俾人哋影你身材生出嚟咪得俾人睇啫？身材俾你驚，你又笑咩啊？好好笑啊你！呢條友真係黐撚線嘅。成個飛撚咗落街。嗱，但係水桶淋落身呢下咧，都係走唔甩㗎啦。屌你快啲快啲啦！唔想唔愛嘅。靚仔好串喎！呢個！好啦，咁差唔多咧，水上樂園成個設施咧都俾你哋玩到七七八八嘅啦。咁咧都差唔多到閉館嘅時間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選擇玩沖天瀑布咧嚟做我哋成個遊戲嘅收尾啦。行快啲啊！好靚個景啫，我哋最後好好欣賞下個景咯，可以。哇！唔係一個話有嘅一個。拜拜。最後一次啦！最後一次啦喂！開始啦！嚟啦！喂！最後一次！係啦，咁以上咧就係今日嘅海洋公園水上樂園 vlog 啦。咁其實嗰日咧做好多色水畫面咧，因為時長關係咧而冇畫出嚟嘅。咁其實嗰日咧有班 friend 陪住一齊玩咧，真係玩得好開心嘅。一開始咧我咪唔見咗副眼鏡嘅，玩到最後咧去客服中心嗰度問咧，竟然係成功玩副眼鏡嘅。咁臨出館之前咧，見到有個巨大化嘅層層疊咧，就決定留低玩咗一陣啦。最終咧係玩到高過晒我哋全部人嘅頭嘅，甚至係俾人拍片仲要擺咗上網嘅。好啦，咁今次條片咧就嚟到呢度。如果中意我條片咧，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仲有 comment 啦，仲記得將我條片 share 出去啦 ，follow 埋我。IG LAU_KI_KI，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